繼續翻到嚟第4場賽事，啲大賽開始啦。咁啊，國際一級賽2400米浪琴標，香港瓶。咁啊，狀態好嘅馬1號高地之母啦，冇香港嘅喜蓮歡星。咁8號黑優亞新加坡，9號火紅人，11、12、13咧都係好狀態嘅。5號嘅喜蓮歡星就係初次綁嚟喎。4號彩 fit 馬膽有嘅高地之母啊，咪先睇高地之母先啦。見到其實啲馬我哋都見過啦，因為贏喺香港都贏過呢個賽事嘅。咁朝頭早我睇佢幾招噶啦，都即係佢好純熟，好熟悉呢個環境啊，好自由啊咁。其實跟住佢後邊嗰隻咧，巨獅嶺好似跳得好似仲有威勢啲添啊！一連落嚟咁，佢就跳得好幾好。係今朝呢一課就可能間唔中一課啫嚇。跟住就睇2號嘅銀色海浪。咁啊，步幅都好開揚嘅馬，次一次見到落腳佢落得好輕鬆嘅，係海旋門嗰場跑得曳啲嘅啫，但係我覺得佢狀態應該都嚟翻嘅。巨橙又落草地啦，佢係大隻啲咁樣望落去就，所以變相好似係翻步就好似立立地啊，又唔係話好快腳咁。咁啊，4號就李健皇冠。咁啊，呢課就鬥得佢慢啦，變咗佢就喐得比較多啲嘅。不過8號嗰招佢跳都跳得唔錯嘅。係啊，嗰課拍草地莫雷拉啦，走入邊嘅，出邊嗰隻滿樂時啦。時間唔算話好快嘅，因為大家都有個意識都唔係話是快嘅。咁啊，出邊嗰隻可能有夠件頭啦，一路壓住。其實兩隻馬試個勢都 OK 嘅。呢一課就都好多馬睇嘅喎，咁啊先睇到呢一場嘅馬啦，喜蓮歡星，咁啊而家就喺尾嘅，咁啊再數落嚟啦，第5場嘅新力風啊喺前面啊放頭啦，跟住就第7場嘅榮彩繽紛第2位，第10場嘅喜等閒粉紅色衫，第7場首飾太陽開邊都係粉紅色衫，咪仲有步步有黑地色衫啦。咁啊係喜蓮歡星係跑最長途嘅馬，所以喺呢組試閘佢就留喺尾啦，咁都好正常嘅。話佢都追啲嘅喺外邊，新力風係好 fit 㗎啦喺前面，榮彩繽紛而家都仲係第2。咁啊睇下步步有啦，色衫嗰隻都捉得好實嘅，佢自己都湧下都湧上嚟，都 fit 翻好多啊步步有。喜蓮歡星長途馬試短途閘，咁呢個第4都唔曳嘅，其實都過終點都有餘勢嘅。嗰日 mark 佢都未有擲嚟啊！呢課拍出邊嗰隻就共創更好啊，大眼罩嘅。依家你見內隻都好似差唔多 fit 咁，大家都靚咁。好，跟住就睇隻就更凌駕，佢係8號嗰招好似跳得稍微好啲嘅，咁但係今朝呢課又好似冇乜特別咁樣。以身犯爛啦，剪咗毛好似係色水淡啲，同埋成個過程跳落去咧，佢硬係好似唔係好起勁咁樣嘅。試過血液不正常啦，要接受治療啊，咁都係比較麻煩啲噶啦。好，跟住睇8號呢隻就黑優亞，狀態好嘅，我覺得佢。不過新加坡馬你睇下佢個級數夠唔夠咯。今朝就特登隊下整咗段咁，但係就好似唔係好 sharp 嘅，又係有個交叉鼻箍，我諗未必有咁快22個幾咋，即係睇佢整個過程。火紅人今次啊真係好 fit 嗰隻馬，之前都仲好似好淡啊咁。咁啊呢一課就作招喺草地，你見到馬直情啲火氣嚟翻晒。咁但係佢係咪呢個路程嘅馬就呢個有啲疑問。好啦，賓勝力戴眼罩喎，去跳就呢一課。佢個口咧成日喺度喐噶，我睇咗佢好耐噶啦，幾日都係咁樣，個口成日喺度喐下喐下。一跳又唔係好差嘅，跑唔係戴眼罩喎，原來呢啲馬。東方快車馬真係越嚟越靚啊！你話如果跑本地一般賽事呢啲啊，真係贏面好高噶馬。但係喺呢度跑你要證明佢級數咯，即係。將才入邊出邊係奇惑啊！頭先係睇個將才單跳啦，再睇佢拍又係有馬逼下佢咧。翻到嚟啊，大家都拍住差唔多到噶啦。奇惑就狀態好嘅，但係演出反覆啊嘛。13就新紀錄，呢課就前日招嘅。呢一課佢就冇咩特別睇頭啦，但係跟住佢跳今朝昨日招都跳得好嘅。哇！呢課草地快到啊！頭段我諗30零、32、30咁上下啦，21個7，砰砰聲啲腳，
我冇稱過級數，但係我覺得好深印象咯，佢呢課跳就。呢啲香港跑過啊，醒目層次，好似呢隻就稍為冇咁吸引啦，朝頭早中下咁有啲。咁啊呢組就香港平係咁多年來，其實香港都係贏過一次啊，多名利啦。我多數都外隊贏㗎啦，老實講，因為啲級數唔同。呢組贏過一級賽，其實得3匹嘅啫，真係有一級賽能力嘅。咁啊唔使講，第一匹就高地之母咯。如果講級數，其實高過呢一站馬都幾多下嘅，我心目中。咁你近期場場都跑得好啊，當然而家香港已經贏過證明過啦。咁凱旋門都係輸俾自己有嘅啫，嗰場學百人都3隻馬都三重彩翻嚟啦，跟住去埋美國贏育馬者杯草地，咁翻返嚟香港，對手覺得比較平常啲，應該就贏面比較高嘅一匹啦。咁其次就係2號隻銀色海浪，因為佢都係喺法國經常跑2級賽都少跑嘅，經常都跑1級嘅，咁啊佢都有贏過1級賽，贏一次嘅。新紀錄就香港杯跑過第2啦，咁呢啲就已經其實證明咗個級數㗎啦。係上一場就可能嗰個水準去到美國咁啊，都叫贏咗獎一組黐馬賽，就未必真係好高咁。但係佢嚟香港跑過香港杯第2，所以我都唔擔心。呢3隻1級賽頭馬優先揀咗先咯。今日嚟到呢啲賽事都係揀翻啲外隊㗎啦。咁啊高地之母一年落嚟都跳得幾好，咁都冇咩話唔妥嘅地方啊。係今朝嗰課我覺得有少少失色，可能喺佢後邊跳嗰隻。嗰啲馬就更加勁咯，嗰隻巨獅嶺變相可能個感覺上面，我個焦點去咗後邊嗰隻馬度啊。其他馬就銀色海浪咧，呢隻都好嘅，一路跳落嚟都。但係我又係今朝早跳草地咧，喺佢後邊嗰隻就係今場有份跑嘅更凌駕。其實更凌駕咧，我覺得今朝跳係好過呢隻銀色海浪。不過我哋其實講乜嘢都冇用嘅，依家睇嗰1-2課唔通你分辨到佢 fit 唔 fit 咩？即係你係睇馬最緊要係作一個比較。你完全對嗰啲馬冇認識嘅時候，根本就好難作一個比較。咁但係你話呢批外隊馬冇咩特別唔妥嘅地方，我較為覺得失色啲嘅就7嘅啫，以身犯險、黑優雅我都覺得麻麻地。咁啊，榮進之光今朝都行咗去1000嗰度走去入閘啊，嗰啲咁嘅嘢。日本馬好多隻都係咁樣噶啦，新紀錄啊，新紀錄真係勁啊！咁第4場賽事都同大家研究過。